作為一個年年考試都係攞頭3名之內嘅高材生，我今日有一個特別嘅溫書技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嗱，喺我講呢個技巧之前呢，不如大家先做一個簡單嘅小測試先啦。請大家咧望住熒幕裡面嘅文字10秒鐘。好啦，時間夠啦，想問下大家仲記得幾多裡面嘅內容部分呢？嗱，而家我哋試下用另外一種方法咯喎。嗱，一陣間望住屏幕裡面嘅文字嘅時候咧，嗰10秒裡面唔單止望住佢，仲用廣東話講出嚟。嗱，我意思唔係讀出嚟喎，係好似自己同自己講嘢咁，用廣東話將佢講出嚟，將啲白話文字變成廣東話講一次。OK， 我哋而家一齊試下啦喎。好啦，時間夠啦，大家有冇發現今次咧，因為我哋講過出嚟啦，所以記得個內容多過頭先就咁齋睇多好多咧。嗱，其實呢一個就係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關於溫書嘅技巧同埋方法喎。嗱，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溫書都係坐喺度啦，就咁睇一次，或者用筆去抄寫啦。嗱，我個人嘅方法自細都係超奇怪嘅，就係我會揸住本書，然後用一個廣東話形式同自己進行一個溝通咁樣講出嚟。另外講嘅過程裏面咧，我會行嚟行去，好似個傻仔咁樣嘅。咁點解會咁樣做咧？原來真係有一啲調查講過咧，科學家都講過㗎，真係㗎，唔好話你。咁就係咧，其實我哋嘅人嘅腦部咧，當你去講有啲聲音去刺激佢啊，或者當我哋喺度行嚟行去有啲動作去刺激佢嘅時候咧，你可以開啓到佢嗰個記憶力嘅部分，令到佢記嘢記得更加清晰，同埋對嗰件事嗰個印象更加深刻啲嘅。咁所以大家咧不妨可以試下，即係有啲咩句子啊、篇章要背嘅時候，試下我講呢個方法。嗱，如果係文言文嘅篇章，你會將佢成篇讀出嚟，一路讀一路行嚟行去咁樣讀佢啦。如果係一啲白話文嘅文章或者字詞咧，都可以試下好似頭先我講咁，用廣東話嘅形式咧去講出嚟去處理佢嘅。嗱，咁係咪就淨係今日介紹一個咁簡單嘅一個背書方法咧？好似好廢咁樣喎，唔夠勁喎。嗱，咁梗係唔係咁簡單啦。其實由呢一個方法可以引申到我好耐之前講過嘅嗰個點樣可以提升自己嘅閱讀能力嘅一啲 DIY 小方法裏面嘅其中一招嘅。咁就係咧，我哋可以望住一啲文章，然後咧用廣東話形式，你好似精神分裂症咁或者係咪啊？就自己同自己講啦。其實呢篇文章係講啲咩嘅？第一句咁啊點，咁自己喺度講一次。嗱，講嘅過程裡面，你幻想下你自己一個小老師，而家要教人啦，將文章講出嚟，講下你就會發現，咦，好似對篇文章嘅掌握會多咗嘅。點解呢？因為當你講嘅過程裏面，其實係刺激緊你個腦去思考嗰件事。特別是我哋去處理啲咩嘅文章嘅時候呢，嗱，啲説理嘅文章啦，好多嘅學生咧喺處理一啲説理啊、議論嘅文章嘅時候呢，成日都好搞笑嘅。睇完之後好似冇睇過咁樣，就唔知道人哋背後講嘅係咩道理。嗱，明明寫埋出嚟嘅喎，即係可能人哋話係論盡佢勇氣，咁講下個勇氣係咩嚟啦，點樣嚟啦，或者人有啲咩會畏懼啦，都可以睇完係好似一嘢就冇咗咁樣。咁呢啲情況之下咧，其實同你嗰個記憶啦、理解嘅能力咧，你個腦啊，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好似好瞌眼瞓、好遲鈍咁樣咯。咁如果你哋可以試下睇嘅過程裡面用廣東話講出嚟，即係唔係機械式咁樣去讀佢，去講出嚟，一路咁講，你就會發現突然之間咧，自己對文章嘅理解會高咗嘅。咁由此又可以引申成為一個每日做嘅運動啦，你嘅腦部運動咯喎。咁就係可以咧，每日抽可能5分鐘或者10分鐘嘅時間，攞啲散文集啊、文章啊，甚至學校已經學過嘅篇章，用廣東話講一次，解釋俾自己知。你就係你自己嘅學生，你亦都係你自己嘅老師，自己解一次俾自己知。每日咁樣做嘅話，你就會發現慢慢咧，自己睇文字嘅速度快咗啦。唔使成篇完全逐句睇嘅情況之下，都可以睇得明啦。另外就係咧，對於文章掌握佢背後嘅意思嘅能力咧，亦都會慢慢咁提高嘅。咁可以好似一個 exercise， 即係好似例如我哋要 keep fit 咁啦，都每日都話要攞下腰啊，或者做下 sit up 咁啦。咁用一個咁樣簡單嘅方法，今日 share 俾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屋企嗰度做到嘅時候咧，睇白話文或者文言文都好，個閱讀能力就能夠慢慢咁樣提升嘅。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分享嘅小秘訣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下次會再有其他嘅技巧，一啲可以喺屋企做到嘅練習，同大家分享一下嘅。我哋下次見啦！
唔記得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添，咁就係嚟緊我會喺1月嘅2號、3號同埋6號咧，咁就喺現代教育嘅唔同嘅中心搞一個免費嘅講座同埋試堂嘅。咁喺課堂裏面咧就會教識大家點樣喺40分鐘之內學識點樣寫另一篇記敘文嘅開頭結尾啦。另外都會教一啲咧喺 DSE 精讀班裏面一少少嘅精彩嘅內容，例如作文來萬能 key 啦，或者點樣去拆解一啲好難嘅題目，甚至看圖作文嘅題目咧，咁全部都係針對一啲 DSE 精讀班嘅一啲內容同埋技巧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嚟到捧場支持啦，因為唔使錢嘅。咁我會喺荃灣啦、屯門啦、將軍澳啦、太子旺角啦，同埋呢個銅鑼灣咁都會搞，咁總共搞5場嘅。咁希望到時可以見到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不妨打電話去現代教育嗰度報，或者咧你可以私下 email 俾我都得嘅。咁期待到時見到你哋啦，拜拜。Jingle bells, jingle bells, jingle all the way. Oh, what fun it is to